Hello，大家好，咁好咧。咁今日咧就想拍嗰條科片嘅，因為我琴日就去咗新北江嗰度又買嘢啦，咁買咗幾多嘢下嘅。個筆袋唔係嚟嘅，係咯。咁啦，幾多嘢？幾暗下。好啦，咁首先講咗嗰個歌我唔識嘅咩？好似係，我唔識。咁咧有呢個啦，呢嚿嘅超黏鉛泡泡膠啊，定唔知咩膠？咁咧拉到嘅。有驅蚊啦，呢嚿有望嘅，有泡啦，咁係超黏泡黏嘅，泡啦，好拉嘅。不過佢有個缺點就係好黏啦，拉得幾長下嘅。咁呢個係好好玩嘅啦，不過係都唔玩，好黏啊！咁好啦，第二樣嘢就係呢個，咁樣就呢個啦，9格嘅韓國水晶嚟啊！韓國水晶嚟嘅啦，呢個好玩嘅。咁咧，我次次都係玩完啱啱嗰個鬼口水就玩呢個嘅，因為咧呢個就唔黏啦，可以吸翻成我啱啱黏到手上有啲，仲有藍色噶啦。咁半透藍嚟嘅，咁咧都有紅色。咁呢個咧就成日我經常玩啦，就玩完嗰嚿就太貴就玩，所以有啲星星喺裏面嘅搞到。因為我個人最中意就綠色呢個，好靚咯隻色就，所以成日俾我玩到有泡嘅啦。咁我遲啲仲會去買多啲韓國鬼口水嗰啲嘢。就咁得啦。跟住咧就有啲，又有3件 MP。一卷啦，呢隻款嘅，咁就6蚊啦，呢卷6蚊嘅。跟住就係呢卷，咁就5蚊啦。跟住咧。
呢卷，咁咧呢卷就6蚊嘅啦，都係攞翻嚟睇先。咁跟住咧就買咗啲分裝 MT 啦。咁有咁多隻款嘅啦，咁咧跟住就係呢個，都算類似福包嘅物體啦。哇！咁佢都幾多嘢下嘅，有貼紙 sticker 啦，都係迪士尼啲貼紙嚟嘅。咁咧跟住有個信封啦，裏面就有信紙啊，係咯。跟住咧有啲貼紙啊呢啲，跟住呢啲應該類似咪帽子嘅物體啦，係咯，幾好嘅。咁有啲分裝卡啦，布丁狗啊，mini 特鋪啊，中不中和啊呢啲咁咯，係咯。咁跟住呢都係有粒糖嘅，然之後有啲貼紙嘅，係咯，啲貼紙放邊嘅？放住呢邊先啦。咁咧，你得咗呢包㗎啦，睇埋啦。咁咧，好多啲好似啲 mini 版嘅紙啦，係咯，好 mini 下。咁呢度咧就呢個係咁樣嘅，呢即係咁樣拼出心啊嗰啲紙啦，係咯。嗱呢啲咁嘅啦，應該係啦，有得拼。跟住呢啲又係咁樣啦，跟住啲，哇！裏面仲有一包嘅，幾多下嘅呢包？中和啊呢啲啊，都係呢啲嘅。啲紙仔啦，咁我覺得呢啲都幾得意下嘅。跟住咧就係呢包，最後呢包啦。咁咧佢就俾咗支木棒啦，咁咧黐住兩卷 MT， 兩個分裝 MT。咁咧有糖啦，呢啲小嘅信封仔啦，細信封仔。咁咧兩張 MT 紙啦，上面咁。
貼紙啦，跟住有呢啲信，類似信紙物體。咁呢個咧就信紙啦、信封啦。好，呢包就咁嘅啫。OK 嘅，咁好啦，咁就完嘅啦。好啦，係咯，冇嘢啦。咁本身仲有一個嘅，不過咧佢就唔攞出嚟俾大家睇啦，因為佢都冇咩用嘅對我嚟講，而且又污糟咗，係啊，咁咧佢就係呢嚿啦。但係咧，佢又黐咗一啲鬼嘅太鬼落去啦。咁就我講啦，係啊。咁遲啲咧，我將啲韓國嗰啲水晶、嗰啲鬼頭水變成真係鬼口水咁樣好玩啲嘅，咁遲啲會再教大家啦。等我得閒有陣時先嘅。因為我加咗好多，因為我掹住一半啦，都算一半，唔知咩，唔知啦。咁咧都有咁大，算大劈嘅太鬼喺度啦，好靚啊！真係好鬼死長嘅，又有香味嘅呢隻，都寫咗，咁仲有好多毛啊，我就中意捉佢啊！呢嚿就唔要啦，呢嚿咧我都唔會要啊，因為你望下啲毛白色嘅，但係佢有啲怪好上去，之後佢就咁樣，而呢個都可以拉直，可以拉啦，試試，就咁咯。今次時間就差唔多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